好啦，今日又嚟到青衣街市。端午節快樂！哇，好大隻喎，咁大隻嘅！端午節快樂！你攞俾我啊？嚇？你攞俾我？梗係唔係啦？梗係唔係啦。哇，好大隻喎！係啊，你幫我買翻2斤翻去先啦。2斤買2隻都得嘅。大松葉好平嚟㗎，啲松葉。養下珊瑚魚咪幾靚。哦，呢度叫咩班啊？小臭班。學名咧？雙點石斑。點解啲鋪先啊？英點解啲鋪先啊？我嚟㗎。阿希仔攞咗。雙點石斑。呢度邊度印尼班定邊度班？呢度菲律賓路啫。呢度菲律賓。仲遠都唔記得。去到人都迷失晒。雙點石斑。夠啊，40啫嘛。第一隻咯。哇，好大隻！甚至一碎咗咧，麻煩啲，好鬼薄㗎啲殼，好乸脆啊！你自己嚟啊！佢幾大隻呢啲咁嘅牡丹蝦？一斤幾多？唔係細隻嗰啲嚟㗎。8至9隻。即係大 size。我要4隻啦，咁樣。粟米杯，哇係喎。阿哥，你話咩阿哥？冇，呢啲都有洗咗個面就得㗎啦嘛，呢啲。唔好咁大力，好易爆㗎，一嘢就爆㗎啦，好脆啊，好難搞。拆到你咧，即係包獨立包裝好難拆出嚟，包到好實。佢一掟咧就碎㗎啦，佢應該飛機運輸過程嗰度咧，佢都要包到好靚先㗎啦。先咁包咯。拆曬啦，啱啱先拆完曬成半。唔怪之一路都冇嚟香港啦。好易散，好似散啊！應該好易散。我玩埋呢次我都唔玩啦，拆咗半個鐘頭。係咩？佢逐隻包。係啊。又要你拆，要你拆翻出嚟喺度搞嘢喎。又執翻入去先去整鬼死佢。呢條啊。你睇唔睇價錢可以俾你啊？老人家食啊，BB食啊。誒，你嗰條蛇都仲喺度嘅。係啊。留咗啊嗰條。冇吉。有人留咗。你點食得？你仲細嚿啲俾你食。今日全包咗啊！起大啲啦，冇到嘢翻。加高中。啊，居然仲會涼喎！直情係涼添喎。維港啊，都起晒白頭浪啊！咁就有冇第二個街市啊？冇㗎啦，都冇乜嘢睇㗎啦而家，好靜。睇住啊，側邊啊，大佬。係啊，睇住啊。係啊，冇人開鋪啊。炒菜咯，炒咩都得。蒸就得咯，乾葱咯。係普通嘅蒸。呢蒸啊？計啦，29乘12。係啊。冇晒大魚開啦係嘛？嚇？冇啊，冇魚收，真係唔花位啊！跟住幾多啊870蚊紅瓜子。嚟。係。誒，睇下有啲咩先。嚇
醬杯。哎，走啦，好啦，拜。今日啊買到依隻，外國個名係粟米貝或者叫天使貝咁啊，香港你真係未見過。依隻菲律賓嘅差唔多特產嚟嘅，菲律賓比較多啲，會都幾常見下。就係可能個殼咧好易爆啊，所以佢都好少揾。咁我見個殼面有少少泥啊，咁啊攞隻牙刷刷咗佢啦。咁啊諗住就咁成隻白灼佢就算啦。咁係咁以刷一刷個面啲泥。依隻我都真係未食過，嗱好易爆咁啊爆咗啲殼。頭先聽文哥講佢就話佢呢啲咧全部都係獨立包裝嚟嘅，嚟到要拆嘅，咁啊都可能好麻煩㗎啦。咁啊變咗佢都話，可能佢都係賣一次咁啊，香港可能就係見呢一次嘅。啲殼輕輕掂一掂都爆啊！呢度咧有一個殼兩邊之後，中間仲有一個棘位，唔知係咩。啲個殼都幾特別，咁啊碎咗嗰啲搣咗佢啦，陣間費事去黐咗入肉。我都係揾啲鹽水，輕輕嘅鹽水咁白灼咗佢嘅啫。咁啊，盡量試到佢嘅真味。咁啊，灼咗佢5分鐘到，睇個樣啊肥嘟嘟，好好肉咁樣，真係好見食。個殼又輕又薄，同埋應該都叫做幾大隻下嘅一隻，都幾好肉。好，咁即刻試下佢先。基本上裏邊全個都食得嘅。嗱，佢呢個咧食落去好得意嘅喎，佢前邊咧咪好似有個象拔嘅，真係好似象拔蚌嗰個象拔咁樣嘅。跟住落啲個位咧，又好似啲花甲咁樣韌韌地啲爽爽地嗰啲位。跟住最尾咧就係好似啲蠔仔咁嘅味嘅嗰個成個身。呢啲咧好似一隻叫迷你象拔蚌啊，好鮮甜嘅，成隻都好甜嘅，真係幾好食嘅喎。不過唔知香港第時會唔會再有機會有啦。你試下，好食。嗱咁樣打開咁成隻都食得嘅，基本上。嗱臨尾咧識得點樣開咧，佢嗰度有個卡位一拍咁啊，成粒肉攞到出嚟唔會爛。跟住再試下呢個1年1度啊，呢個 XL size 嘅加拿大牡丹蝦，佢哋啊叫斑點蝦，淨係開季1、2個月有得捉嘅啫。嗱上年食過咧就好甜，因為咧試過有一次有一批咧嚟到咧啲肉得個爽字冇味道嘅，咁啊試下呢批甜唔甜先。呢啲牡丹蝦咧越大越好食嘅喎，啖啖肉。嗱咁啊，依批試咗落去咧，都係夠晒鮮甜嘅，有甜味。佢如果新鮮咧，佢嘅爽度會好啲。如果你好多時有啲冰咗過嚟咧，啲冰鮮嗰啲咧就會有啲黏黏口啊，嗰啲有啲糯口嘅。咁啊，依啲新鮮就唔同嘅，新鮮就大爽。
不過個甜度都好足夠喎，呢一批都係靚嘢。咁啊，大家如果趁呢個時間有嘅咁啊，想食嘅快啲去買。咁啊嗱，呢啲咧成個頭都係高嘅，呢啲蝦佬咧都好鬼甜。好啦，今集嚟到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